即係我成日都好想爹哋媽咪去了解我嘅生活啦，即係都講過好多次，你哋對我嘅生活知幾多啊？開頭自己幻想係覺得會唔會係嗰啲旅客嘅嘢啊？即係可能嚟到此一遊影個相啊，影下個洞穴就走噶啦。但係點知呢個 caveman 真係實實在在咁與呢個大自然係融入為一體。咁我覺得大自然生活令到一個人簡單，亦都係一個好難能可貴嘅一個 quality 嚟嘅。即係我哋香港人成日都可能就係一個夢想，就係哇揾錢啊，就係要買到一層樓啊，背山面海就一流啊。其實大家睇下呢度，大家覺得呢個島可能係好似好貧乏、好窮、好冇物資，但係其實人哋嗰種富有係我哋一路追求嘅富有嚟嘅。你睇到佢個樣係完全唔似61歲。佢頭先就話俾我聽，因為佢冇任何嘢要憂慮啊，冇任何嘢要成日擔憂啦，純粹啊，純粹呢兩個字，我覺得係形容得好好。佢真係與世隔絕，係唔知道世界發生緊咩事。所以咧，其實網絡咧係會令到大家有好似好多煩憂出現咗咁啦。當你唔知道點樣解決自己啲憂慮嘅時候，不妨擺低個電話，俾少少 me time 自己，好好咁樣感受下呢個世界，可能佢就會自然冇咗咯。冇諗過釣到嘅，點知成功釣到一條我人生自己釣嘅魚，仲要係咁大條。不過咧，好神奇地，其實釣到魚絕對唔關我嘅技術事嘅，係純粹因為咧呢度嘅海洋真係嗰個魚類咧好多，好豐富。頭先個魚友其實直情係冇魚脷添㗎，所以我就好幸運地喺呢個豐富嘅海洋入邊釣到一條魚出嚟，自己可以燒嚟食。我爹哋咧係釣魚發燒友嚟嘅。所以咧，佢成日咧都會釣到啲魚咧，就一大紮魚，唔知幾公斤咁拎翻屋企，就會分享俾屋企人食啦。過時過節咧，就會攞條魚喺麻度整啊。然之後我屋企咧係長期有魚食嘅。但係今次咧，我自己親手去落手落腳咁釣呢條魚，仲要親手自己燒咧，係第一次。爹哋，我成功咗啦！雖然你冇得食，但我會幫你試下嘅。即係我成日都好想爹哋媽咪去了解我嘅生活啦。即係都講過好多次，你哋對我嘅生活知幾多啊？即係都會講呢啲説話係咪？但係頭先我自己食魚嗰刻嗰個感觸就係，我所渴望佢哋了解我生活嘅同時，其實原來我冇乜去了解佢哋嘅生活喎。即係我爹哋係咁中意釣魚，呢個係佢嘅唯一娛樂。即係我爹哋平時 me time 中意做嘅嘢。如果唔係呢個 trip 咧，我都未必有機會去做到呢件事。都好開心嘅，係啊，咁就可以翻去又同爸爸又多一個話題，去大家傾下偈。我就話爹哋，我都釣到魚啊，幾叻！立即下載 TVB Anywhere Plus 應用程式，精彩節目，娛樂滿分。TVB Anywhere 用戶推薦計劃着數開心 share， 只要經用戶推薦計劃訂閱 TVB Anywhere 嘅全新用戶，可獲額外2個月嘅免費服務；而成功推薦嘅舊客戶，每一個推薦可以獲得1個月免費服務。快啲聯絡我哋，介紹越多，優惠越多。